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呢條片係想介紹俾一啲嚟緊會過嚟曼谷旅行嘅朋友仔，尤其是一家大細帶住小朋友又想過嚟 shopping 嘅你哋。而呢度就正係位處於 Next Chatuchak 商場對面嘅 Children Discovery Museum。嚟過泰國嘅朋友仔呢，都一定會嚟過呢個地方。但係又未必個個都知道有呢個景點喎。呢個博物館呢係免費入場嘅，但係就記得留意返呢度嘅開放時間啦，同埋入場嘅時候都要出示返護照登記。其實上次表妹嚟探我哋嘅時候，我哋都嚟過一次噶啦，但係就冇睇到開放時間，搞到啲小朋友玩得唔盡興。大家一聽到係博物館，係咪都擔心緊小朋友唔中意或者怕悶呢？咁你就大錯特錯啦！與其話呢一度係一個博物館，我就覺得呢度更加似一個小型嘅主題樂園啦。因為呢度一入門口就已經有個咁大型嘅遊樂場。仲有哈羅最中意挑戰嘅繩網陣添，點似係一個傳統嘅博物館啊！溫馨提示：如果小朋友中意玩水嘅話呢，記得帶定套衫同埋毛巾，呢度玩完有得沖身㗎。不過佢話晒係一個博物館，我哋點都入去啲展區睇下先。呢個博物館入邊除咗有科學互動區，佢仲有水上遊戲區、工程建築區、模擬生活區、藝術手作區，真係好多嘢睇㗎。呢度有唔同嘅科學裝置俾小朋友自己體驗，例如呢個槓桿原理，英文係咩話？槓桿原理。仲有呢個小型恐龍博物館。呢個展區仲令我少少諗返起香港嘅科學館添。而隔離呢個展區呢，除咗有展品之外，仲有一啲懷舊小玩具玩，大人又可以懷緬一下，細路又覺得新奇有趣。你睇下，有第一代嘅爆旋陀螺，仲有叮當嘅法寶竹蜻蜓啊！咦，係竹蜻蜓啊！同埋 Pokemon 對戰添。
呢度仲有個 Art Studio 可以俾小朋友過嚟發揮下藝術天賦，都係免費㗎。不過記得留意返每節嘅開放時間喎。係啊，玩下玩下又到咗閉館時間。咁今日我哋就睇住一個館先啦，而其他嘅展館呢，就留返俾大家自己去探索下啦。有咩好玩嘅，記得喺下邊留言分享俾我哋知喎。今日玩住咁多先，滿足完 Haro 之後，仲唔輪到我過返去澤道澤嗰邊 shopping？鍾意呢段片嘅記得俾個 like 啊，同埋記得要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啊。我係身處喺泰國曼谷嘅 Nicole 太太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